Toyota 啦，好多安全系統，5連發夾彎，少少危險。呢度揸車有少少恐怖，大咗少少咯，都係一架好嘅車嚟嘅。Hello 老師，我係爺爺，我係阿嫲子，今日嚟到 Slovenia 咧自駕遊。爺爺啱先咧已經揸咗我哋第一程，揸咗成粒鐘啦已經。又要問我感受？我哋本身其實諗住係開車之前拍個 before and after 嘅，但係頭先係佢拍咗係一個完全極度阻住嘅停車場位啦，係人哋出口嗰啲位。咁我哋係其實基本上攬好個安全帶就要開車啦，一片混亂之下就開始咗我哋呢個旅程啦。暫時我而家呢個狀態，因為要適應翻嗰個左軚，因為 Slovenia 係左軚嘅，同埋架車個大細就大過我架，因為呢架咧就係個 SUV 啦，但係就唔係大嗰啲隻 SUV 嚟嘅，都係小至中型啦，唔算揸得好咯，揸得好慢咯，就係後邊都有啲車會超前，佢自己識隨轉變啦咁樣，係咯，即係因為唔係好熟路，同埋咧沿路揸上嚟咧都幾多山路彎路嘅，有啲位佢會收得慢，但係有啲位咧佢都 keep 住係揸90公里啦，又唔算話超級快嘅，不過有啲彎好急咯，咁唔熟路你就要，我嚟講就要實一實際咯，但有啲人可能佢知道個 curve 點樣轉咧，咁就冇問題咯，就係咁。不過都叫做順利安全到達啦。以之前喺西班牙島仔嘅經驗咧，都係之後揸多幾日咧就會好啲嘅，即係會慢慢適應咗，同埋會感受到架車嘅大細咯。但係而家就稍為唔係好掌握到嗰個距離左同右啊，少少嗰啲位就未係好掌握到咯。同埋我哋一開始嘅時候都係遇到同樣嘅問題啦，都係唔知架車點樣啟動啦，踩咗 brake 咧，跟住又撳咗個 power 掣，但係原來又未係開到，跟住又試下撳耐啲又唔係咁樣咯。不過今次比上次快咗啲嘅，即係大概知道哦，原來仲係未着車狀態咁樣。辛苦晒啦，真係啊！第一日休息一下，入 check 下 in 啊，跟住唞一唞先，暫時唔使再出去。冇噶啦，我哋唔會有活動噶啦今日。咁我哋夜晚係呢度有提供嘢食。我未諗啊，翻上酒店就會知道噶啦。好啦，咁我哋睇下陣間有啲咩食再拍俾大家睇啦。今次我哋嚟斯洛文尼亞旅行，就係揸呢架 Toyota Yaris Cross， 呢架係2024年嘅版本，屬於一部緊湊型嘅 SUV， 方便喺歐洲古城區、城市或者山路穿梭，泊車亦都比較方便。第二個賣點就係非常慳油，呢架車係用 Toyota 1.5公升三缸 Hybrid 系統，總馬力係大概116匹。雖然呢架車唔係主打性能，但油耗咧係可以做到大約60至65 mpg。對於 road trip 嚟講，長途駕駛唔需要入油係非常方便。車裏邊嘅配備都非常齊全，有晒 Apple CarPlay 同埋 Android Auto， 可以用嚟聽歌或者係導航。另外佢個車尾空間非常實用，大概有390 lit， 兩個人擺晒行李完全冇問題。唯一嘅缺點可能就係隔音，一上到去 motorway 比較高速嘅時候，會明顯感受到隔音比較一般，路噪聲都比較大。我哋今次總共租咗6日車，租車費用係188磅。另外我哋仲買咗保險172歐元，再加埋一個 full tank 嘅 petrol 就係54歐元。好處就係還車嘅時候唔需要入滿油俾佢，但係我哋玩完6日都係用咗半缸油，總共額外俾多咗276歐元，換算翻即係239磅，總共夾埋俾咗427磅，原來都幾多噶。去旅行買咁多嘢，梗係要申請張 AE 食佢個迎新優惠啦，一齊儲你數去旅行，資料詳情喺 InfoBox。淨係想去呢邊，搞掂。耶！揸咗1個鐘啫，其實都唔揸好耐，不過都感覺好耐，但都順利。感覺有冇好啲啊？稍為啦，稍為我感受到多少少架車，不過都有時挨咗挨就咯，不過都係經驗就係有累積到，所以都順利冇問題，成功。耶！今次自駕遊總共去咗3個大嘅地區 Lake Bohinj、Lake Bled 同埋 Piran。如果係講緊城市之間嘅高速公路穿梭，質素係極高，路面平滑，但係有部分嘅高速公路路段只有得2條線，所以好大機會俾後車推住你行。如果去 Lake Bled 或者 Lake Bohinj，山路係會非常崎嶇，有無數個發夾彎。即使條路咧係鋪得唔錯，但係咧仍然係好窄同埋好斜，所以咧有一定技術嘅含量。如果考慮租細車嘅朋友，亦都要考慮埋馬力嘅問題。另外唔知有冇一啲朋友仔好似我咁，好憎揸呢一啲隧道，特別係呢啲又長又見唔到出口嘅隧道，好似有一種幽閉恐懼症咁樣，有啲窒息嘅感覺。
去咗沙灘，啱啱經過呢個5連發夾彎咁樣，不過有架前車開住路，所以好啲。因為好多嗰啲彎位咧係睇唔到對面嗰啲回頭車嗰啲，少少危險，好窄。我哋一陣間又要回頭翻出去。緊要啦，慢慢揸。呢度揸車有少少恐怖係咪啊？少少啦，貼得好近啊啲人。我哋每次喺快線嘅位置唔夠5秒就要翻嚟慢線。啲快線咧係會貼住你個屁股啊，貼得好近嘅。身後邊冇乜車咧，就要咁樣發力出去過晒啲大車，跟住翻慢線。就係我嘅策略。想知我哋今次 Slovenia 嘅行程，可以睇翻我哋 IG Story Highlight， 仲有好多我哋嘅英國生活同工作近況。有興趣嘅朋友，快啲 follow 我哋 IG 啦！揸咗已經差唔多1個禮拜啦，當然唔係日日揸嘅，咁走咗3個唔同嘅地方，有啲時間都係泊咗喺酒店嘅。整體嚟講，呢架車就冇上一次嗰個西班牙島仔嗰個凳咁舒服咯，因為上一次咧個凳咧好有包圍感嘅，呢架就相對就冇嗰張凳咁舒服咯。已經覺得呢啲係基本配套啦，基本上佢都係有 Apple CarPlay 啊、導航啊、聽歌啊，租車嘅嚟講都係必須要有嘅配備嚟嘅。自己都加咗一個喺英國帶嚟嘅一個咁樣嘅電話座咁樣，即係有時睇下呢邊又得，睇下呢邊又得，方便我呢啲新手喺左太自駕遊嚟講咧，都係新手啦，咁所以就多啲設備就會好啲咯。Slovenia 嚟講咧，其實都幾多嗰啲彎路上山啊，去嗰啲湖區啊，啲彎都係好快好急速啦，後邊啲車會跟得你好貼啦咁樣。即係我哋其實得2個人嘅，咁樣嘅駕駛嚟講咧，覺得可能係大咗少少咯。想揸得輕鬆啲咧，就應該租架細啲嘅車咧，咁可能轉彎嗰陣時咧就唔驚走咗過去隔離線咁樣咯。當然佢其實呢架車咧都有好多嗰啲安全系統嘅，因為佢都係 Toyota 啦，好多科技去幫你手維持喺條航道入邊嘅 assistant， 唔知總之有啲導航咁樣嘅 technology 咯。即係我唔小心過線嘅話咧，個軚盤就會有啲阻力令你修正翻。呢架車嚟講，雖然係大架，但係佢都有一啲 technology 咧幫到你手咯。喺呢個側鏡嗰度咧，佢都會有盞燈嘅。如果有啲車喺側邊嘅話咧，佢會着咗盞燈咧，就提醒你側邊有車就唔好 cut 線住啦。咁樣係有好多呢一啲安全嘅一啲 technology 去保障我哋租車嘅乘客嘅安全咯。整體嚟講都係一架好嘅車嚟嘅，只係我哋2個人個需要唔使咁大架車咁解啫。今次揸車嘅體驗都 OK 嘅，都良好嘅。因為其實嚟 Slovenia 一定係要揸車，因為如果唔係咧，交通上都唔算話太方便嘅，即係唔會話好多其他鐵路啊可以使用到咯。可能主要都要等巴士，穿州過省咧，可能又相對麻煩少少咁樣咯。因為我始終喺英國都揸咗3年車，上一次都有1次嘅左軚駕駛經驗啦，都叫做俾自己有個時間去適應翻左軚嘅感覺咯。適應咗1-2日之後，就我覺得問題都唔算太大嘅。鼓勵大家啦，如果嚟 Slovenia 咧，其實揸車自駕遊其實都係一個幾唔錯嘅 option 嚟咯。我哋椰子啦，中意我哋嘅 video 記得俾個 like 同 subscribe 我哋啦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係咁先，拜拜。